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啊啤啤夫。咁咧，大家見到咧呢一副咧就唔係重新開嘅，咁啊而係咧佢迎來咗呢個第二彈啊。咁啊上次咧喺呢條片嘅時候就講到啦，復仇者聯盟就60週年嘅，咁啊出咗呢一副啦，咁啊有兩副牌喺入面嘅。咁啊考下大家嘅記憶啦，不過by the way，如果真係未睇咧，可以睇翻呢一條片先嘅。咁啊今次咧有兩副牌啦，一副咧就係 PVC 嘅牌，即係膠牌，一副係紙牌。咁啊唔係呢副，我哋迎嚟咗第二彈。咁啊大家知道第二彈就係呢個 Ultron 嘅，咁啊所以咧佢哋亦都為咗即係有呢個 Ultron 嘅即係出現啦。咁啊轉咗成個牌嘅色調啊，咁啊都係呢個紅色、銀色、黑色嘅。咁啊上次啱先綠色嗰副咧就係 Loki 為主啊，咁啊第一大反派。呢個咧就第二套戲嘅反派。咁啊據我所知咧，其實佢哋出完呢兩盒比較大 size 嘅之後咧，其實都冇再出過一啲係類似嘅牌啊。咁可能拉陣過期啦，或者就係其實基本上以我記憶咧，呢兩副牌都唔係同年出嘅。咁啊即係都過咗嗰個紀念，即係嗰個復仇者嘅60嘅週年咁樣。咁啊然後上次咧就俾大家睇到咧，即係攞個手機度一度啦。咁但係大家可能都未清楚究竟佢係有幾大盒啊。咁所以咧今次我就嘗試即係攞把尺嚟同大家度一度先。咁咧呢個尺咧就係已經係卷尺嚟嘅，放一個參考嘅啫。咁啊打橫咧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有16 cm around。咁啊再計佢係未開牌嘅，即係未開盒嘅情況係16 cm 啊，已經係長得有啲誇張。咁啊開埋俾大家睇先。咁啊上次嗰副咧就我已經一早開咗個盒嚟睇啦。咁啊呢副直情連包裝都未拆嘅。咁啊都幾犀利嘅，我都居然仲有牌係喺屋企未拆。咁啊然後咧唔好睇小佢話就係紅色、黑色、銀色啦。咁啊全部都係磨砂嚟嘅，一個好摩擦感嘅一個牌盒啦。咁啊然後就係所有嘅邊位啊，嗰啲紅色呢啲嘅邊位啦、銀色嘅邊位啦、黑色嘅部分，全部都係壓花嚟嘅。咁啊成個牌盒係做到一個好細膩、好細緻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啊再對比翻上一副啦，睇一睇，咁啊都係有啲相同嘅元素，少少嘅機械感係好足嘅。咁啊而且今次就轉咗啦，呢啲 Ultron 嘅即係面部可能係佢個頭罩啊，或者係即係啲機械感嘅元素再多咗嘅。咁啊，再睇下個邊位啦，直情都係 Ultron 個樣啦。咁啊，同上次Loki 嗰副咧就差不多嘅，都係側邊印咗個樣。底咧就係寫翻呢個 Avengers Age of Ultron 嘅。咁啊，即係有晒名有晒成。咁啊面又係啦，有 Avengers 嗰個 logo 喺度。然後去到個背咧就直情係有個樣噶啦。上次咧重複一下，我哋又回顧一下啦。上次係 Loki 個樣嚟嘅，咁啊今次就 Ultron 啦。圓形嘅部分係比較多嘅。咁啊，因為始終 Ultron 其實即係對比 Loki， 佢唔係話啲乜嘢有親兄弟啊或者成啊。Ultron 係一個即係俾人做出嚟嘅一個機械人咁樣啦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嚟打開佢啦。我都係第一次打開，你見到包裝都啱啱拆。咁咧要小心啲，就係其實佢上面都會有磁石嗰個設計嘅。咁啊同埋我上次講咧拉開係需要一啲力嘅，咁我都唔 expect 係即係拉得太多啊。咁啊然後拉到去咁上下，點解佢會冇咗呢個燈咧？係我問題定係點樣咧？嗱，正常咧拉開咗之後咧，佢係 suppose 會有燈嘅，會亮到有紅色，應該今次就係紅色嘅。咁我哋拆開嚟睇下啦，我都唔記得點解會冇咗燈，或者係我有啲機關我未開咁樣嘅。咁啊研究下先。咁啊電腦板都喺度噶啦噃，係啊，電腦板都喺度啊，冇錯噶噃。咁啊呢個效果我都不太清楚啊，可能都係有一啲即係始終紙盒嘅一啲問題喺度。咁啊正常咧，佢就應該係所有呢啲位都係有燈嘅。係咁我 feel 到有少少可能個電腦板移咗位嘅。咁啊開出嚟睇下先。係啦，成塊電腦板咧都係第一次拆出嚟俾埋大家睇啊！成塊板就係咁嘅。係啦，咁啊佢係有一塊呢個膠片喺度，原來。咁啊要掹開咗先嘅。咁啊而家掹翻開，再嚟多一次俾大家睇下嗰個實際個感覺係點樣啊？個燈效係點樣嘅？好，咁啊閂翻埋個牌盒啦，再重新拉過。係啦，哇開始，喂睇好似 miss 咗一啲啊！我哋再嚟多次，呢個已經係開咗嘅一個效果啊！我哋再嚟多次，望真啲係點樣嘅？呢個咧同上次有啲唔同嘅。哇，見唔見到？今次咧係漸進式嘅一個開燈嘅形象，而且佢中間係仲會識斬下噶。嗱呢副咧同上次唔同啊，上次咧淨係開燈，即係開盒嘅時候咧，一拉開個燈就已經着咗。呢個咧今次有啲效果啦。首先個開燈係漸變嘅，漸進式，唔係漸變漸進咧，而且佢係有一個特效嘅喎，係斬幾下嘅喎。咁啊模擬翻可能係
Ultron 一打開，即係佢心口或者一出場嘅一啲場嘅特效咁樣啦，咁樣，所以咧就哇呢個感覺又另一回事啊，又即係叫做即係 grand 好多啦，同埋有一個 surprise 嘅，俾我一個 surprise 嘅。咁啊以往呢副牌啊唔記得咗講 Card Mafia 出嘅，咁啊以往 Card Mafia 嘅牌都係Marvel 啦，尤其是 Marvel 一開就有燈嘅，咁啊冇加咁多特效嘢，冇加咁多花神嘅。喂呢副有啲料到啊，咁啊我就唔刪翻埋佢住啦。咁啊而牌咧一樣啦，咁啊其實兩副，有一副咧就係 PVC 一副紙啦，上次都係嘅，咁但係咧今次咧有啲特別就係記唔記得咧上次嗰副嘅 PVC 係咩顏色嘅咧？咁我估大家都唔記得噶啦。咁啊其實上次嗰副 PVC 咧嘅膠牌咧就係白色底為主嘅，咁啊去到呢個二代咧就轉一轉，去到二代咧呢個黑色就係膠牌 PVC 版，係啦，咁啊然後紙牌咧上次嗰副就黑色嘅，呢副紙牌咧就白色嘅。咁啊兩種嘢啦，已經即係你買齊晒兩個，你基本上儲齊晒成 set 噶啦，即係呢兩盒嘅叫我 so far 叫佢做一 set 先啦。咁你都買齊晒一 set 噶啦。咁我哋又睇下，咁啊兩個 Joker 嘅，咁啊有 Ultron 啦，咁啊同埋有幻視啊。今次喺呢副即係呢套戲入邊咧，本身都加咗一個幻視喺度。咁啊所以Joker 都用翻佢哋嘅。咁啊然後 Ace 喂好靚喎呢張 Ace。嗰啲嘅細緻啊，個圓圈啊，嗰啲機械感係全部出晒嚟啊！而且後邊仲有一個即係佢核心嘅圓形咧，用咗半透明去做翻個底咧，咁啊增加翻嗰個層次感係好靚。咁啊然後都係啲機械嘅設計啦，咁啊數字都係機械設計，不同大家睇下飛一飛。咁啊然後都係角色嚟嘅，咁鷹眼啦，咁啊呢個應該係局長啦，Nick Fury 啦局長啊，跟住 Ultron 啦，咁啊今次局長嘅戲份都好似多嘅，我記得。咁啊，然後又係一啲機械感嘅核心啦，有個紅色配黑色啦，就係咁靚咯，就係咁簡單咯，成件事。咁啊，數字又唔同大家睇，轉一轉啦。咁啊，有呢個美國隊長，有黑寡婦，跟住呢個都係 Ultron 嚟嘅喎。咁啊，兩個樣啊，兩個佢嘅動作啦，兩個 pose 啦，咁樣。跟住又幻視啊 Vision 又喺度啦，跟住仲有呢個新角色啊，機械嘅 Hawker。咁啊以往嗰啲啤牌都唔同嘅，因為跟住嗰個氣氛咧出場多咗，唔同角色多咗咧，咁啊所以喺副啤牌度都用翻相應嘅。咁呢個 Hook 啦，呢個梅花，咁啊睇個 A 手嘅，係啦，同大家睇翻啦。然後又有幻視啦，跟住有雷神啦，有 Iron Man 咧都唔少得嘅。咁我都啱先都仲諗緊話開到紅心咧，仲未見到 Iron Man， 好彩都有嘅。咁啊呢個紅心啦。咁啊，然後呢個牌背啊，應該就係啦，哇！呢個牌背都有啲料到喎。嗱，正常佢嗰個牌背咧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係呢個黑色嘅膠牌版嘅牌背係咁。但係咧，你一反咗過嚟咧，其實佢就係紙牌嘅牌背。咁啊，呢個幾得意嘅，佢就係用一張膠牌嘅形式咧去整兩個牌背去俾你玩啦，俾你做 tricks 啊，你啲膠牌轉紙牌咁樣，即係一啲魔術嘅效果都可以即係發揮到嘅。咁啊略有個我覺得略為不足咧，就係如果我去睇嘅時候咧，可能真係冇咁清楚啊呢個 Ultron 個樣啊，咁啊冇咁清楚咁，同埋佢黑色底啦，佢啲透明度都唔係話好高，即係一個惡嘅樣喺度。咁啊比起嗱紙牌個背啦，我哋睇定先啦，比起紙牌個背咧，呢個真係低調嘅一種感覺嚟嘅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啊，即係其實睇得到就得噶啦，大家。咁開埋嗰個紙牌俾大家睇先。咁啊牌質咧同上次係一樣噶啦，都係Card Mafia 出嘅話咧都有翻咁上下嘅即係品質喺度噶啦。咁我唔特別同大家洗牌，咁啊可能陣間開翻個 fan 俾大家睇。咁啊然後紙牌啦，紙牌又係其實 Joker 都一樣嘅，都係佢兩個。咁啊啲顏色有啲轉變嘅啫，係啦。咁啊少少顏色上嘅轉變啦，呢度用翻紅色啦。咁啊另一個感覺嚟嘅，數字嗰啲都唔同大家睇。呢個都係鷹眼啦，都係 Nick Fury 啦，都係 Ultron 嘅。咁啲顏色嘅變化啊，同埋真係紙牌咧摸落嗰個感覺咧，始終即係大家玩啤牌係慣咗用紙牌，咁呢個感覺都係即係俾翻舒服少少嘅做翻，咁啊同埋冇咁話硬身啦，個回彈都冇咁高啊，咁所以就都唔使驚話彈走啊，咁你控制都易控制啲。係啦，咁啊主要都係 Drag Queen King 嘅角色啦，咁啊同頭先一樣嘅，咁原來紙牌都有一個嘅，咁但係呢個咧就真係紙牌個背啦，咁啊冇印到膠牌嘅背上去。咁啊兩邊都係紙牌嘅背啦，係啦，咁啊開埋個 fan 啦，聽聲好聽，係啦，同個紙都同上次嗰副係差不多，咁啊開埋個細嘅 fan 啦，攞翻走兩張 Joker先，咁啊洗個牌攝一攝就開個大嘅 fan 俾大家睇啦，係啊，中間開得唔係咁好，係咁啊大嘅 fan 啦，以紅黑色白色嘅邊，咁啊去做翻個效果嘅。
佢呢個聲都係順嘅聲嚟嘅，佢全部都係唰唰聲咁去嘅，咁可能始終都係新牌都有關係嘅。咁啊，然後黑色嘅膠牌啦，黑色嘅膠牌仲要聚手啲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開 fan 其實冇紙牌咁順嘅，俾人覺得即係始終可能膠牌咧，之後你落咗水或者真係唔小心整濕咗，你就會知有一個問題就係佢會洗走咗嗰啲粉啊。本身喺即係啲順滑型啲嘅粉，或者你let's say你當佢係爽身粉都 OK。咁啊，防止即係啲膠牌黐住晒咁嘅。咁啊，而家膠牌嘅新開都還好，咁啊，但係都有少少唔係好順㗎。咁啊，始終同紙牌都即係爭少少嘅，即係個手感啦。咁但係聲都係好聽嘅。咁我自己都會中意翻係紙牌嘅 version 多啲嘅。咁啊，然後我哋嚟啊，又度一度開咗盒之後嗰個長度啊，同大家度埋。咁啊，開晒盒之後 ，around 咧23 cm， 噴翻上呢邊係啦，23 cm 啊，大家見到。咁啊，兩件事好唔同。咁啊，然後佢就今次冇話嘅，你話其實上一副都冇話，你想紙牌入上邊又得，膠牌上邊又得，都係冇所謂嘅。咁啊，個位都夠入嘅，無論係紙牌好，膠牌好。咁啊，膠牌俾我嘅感覺咧，好似再細副少少嘅。唔知係幻覺定係點樣啦。咁啊，今次就即係呢個咧，應該佢哋打後都冇再出噶啦。咁啊，呢啲真係咁有紀念價值嘅牌咧，我估卡瑪菲亞而家都即係好少會再出。咁同埋呢副嘢喺佢個即係網站度咧，其實你嘢都揾唔到，即係都買唔到，佢都同你講係即係缺貨嘅。咁啊，今次又嚟到呢度啦。咁一年就即係介紹咗兩個比較大嘅一個即係牌嘅系列啦，就係佢哋聯盟咗萬復仇者聯盟咗60週年嘅一個系列啦。咁啊，今次就嚟到呢度嘅。咁啊，睇下下次又開啲咩牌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喜歡嘅，俾翻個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